南海350南海洋之旅，我哋當然個主軸係會圍繞係一個叫做守護海洋，保護海洋，同埋就係話我哋希望係可以多啲去講點樣係去做一個減碳嘅一個嘅生活，亦都希望引領到大眾一齊去保護呢個海洋嘅生物多樣性，同埋我哋講緊嘅海洋生態。其實大家有冇諗過保護海洋？除咗係我哋講緊嘅食物以外，有啲仲有一個好緊要嘅一個元素，我哋需要係做得到。我哋冰川嚟講，我哋保護佢，希望係保護到冰川後面最重要嘅淡水資源。我哋去保護我哋嘅陸地，希望能夠係守護到我哋一片嘅淨土，讓我哋嘅生物也好，我哋嘅植物也好，都係能夠喺呢個泥土喺呢個陸地上面係去生活。好啦，海洋上面除咗你話佢佔緊係我哋70%以上嘅地球面積之外，另外我哋會好聯想到就係我哋一啲嘅食物啦，譬如我哋講緊嘅平時嘅魚蝦蟹都係可能會喺個海洋上面嚟。但係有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就係我哋保護海洋，等於保護緊我哋好潔淨嘅一個空氣。海洋生長咗我哋講嘅一啲叫海洋浮游植物，佢哋嘅最大嘅職能，除咗話喺個食物網上面係提供一個好堅實嘅支柱，讓我哋講緊嘅蝦仔魚仔一路係成長上去之外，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就係呢個浮游植物，佢係一個固碳同埋吸碳嘅高手。我哋地球上面有超過40%，我哋講緊二氧化碳，其實都係靠呢個浮游植物係幫我哋去處理。同時間，我哋大氣上面嘅氧氣超過一半，亦都係嚟自呢個浮游植物。所以咁講，我哋今日嚟到一個南海洋之旅，同時間我哋亦都可以享受緊一個用國家級嘅森林公園。我哋喺呢一度能夠呼吸到我哋最潔淨嘅空氣。